大家好啊！今日5月29號嘅朝頭早，咁恒指咧同我哋之前講嘅位都差唔多咁啊。今日學我啱啱話真係有一個平安夜，咁啊一張嘅牛證熊證都冇殺到，咁所以今日我 expect 咧，咁個位我都係向下，我預佢會跌穿229啦。咁基本上大部署上咧，就算你睇 Nova 揾啲嘢想沽啦，最淡嗰兩個 sector CDID，但係其實你揾極咧。排最尾嗰啲其實你沽唔落手嘅，咁反而排得最好啦。你見到就CS 啦，啲奶股啦比較慢，節奏比較慢嘅，電信都節奏比較慢嘅。咁排第三就隻 energy 就係繼續啦。857其實想走都係冇得走嘅，咁你咪守翻陽燭築底咯。咁呢啲上影線比較長嘅你就最好唔好守啦。如果你好短線想甩貨咁，你咪推上嚟。但係我都建議擺喺下邊啦，即係3個6毫3會好啲。6個3毫6係啦，講錯咗會好啲。咁俾少少空間佢。咁全因係石油啦，企得穩20天移動平均線。咁好似個底又唔係咁弱啦嚇。而調翻轉另外黃金啦，又係開始慢慢回調啦。咁所以我預啦就係1787啦，有少少情意結嘅呢一隻山東黃金。我預佢跌穿㗎啦，24個2。咁但係暫時做得仲係樂觀啲。睇下聽朝嘅時間，我哋朝頭早嘅時間啦，就6點鐘嘅時間就黃金點走啦。咁如果黃金係向下啦，我頭拿呢度小intraday 小時圖，有可能 trigger 成個頭肩頂嘅 pattern 就比較淡啲。咁如果反彈的話咧，可能有一個bull flag 嘅 signal 啦。叫做係做得算係好啦。如果有咁嘅突破，跌唔死啦。咪繼續 hold 咯1787。咁所以暫時 sector 上咧，你見到仲係 CDIT 比較淡啦，恒指 U 都係好貼嘅。大市冇乜好明顯嘅方向嘅橫行喺度。呢個就係恒指嘅一啲 update 啦。你話向上咧，其實我哋所有target 睇翻下月嘅大嘅 IO 期權倉位。最重要第一關都係234要企得穩，係啦。你見大位都係24000、25000都係啲大 OI 嚟嘅。向下咧，你見到230同埋222係多咗啲貨嘅。230你睇得到啦，因為229嗰個嘅牛熊大關啦。230就個阻力位啦。咁呢啲全部都係即係揼冚咁揼晒到。咁所以個市要落咧，一穿230咁，基本上下邊都打晒㗎啦。逐關睇嘅意思就係咁。但係暫時睇 intraday 又唔係真係咁淡啊。但係要留意住啦，4小時嘅圖表啦，20天嘅 moving average 係穿緊㗎啦。daily 咧就守緊，咁所以呢度向下少少 downside 嘅風險呢度要留意啦。成個平台咁 set 晒呢度㗎啦，23000。睇下啦。今日一上翻234係失敗嘅，落翻嚟。開市嘅時候都算係樂觀嘅一開始。今日一陣間開始繼續留意住啦。所以個市你話向淡我哋又冇乜好特別嘅股俾你沽到落去。向上咧，好多嘢都係冇乜明顯方向。你 watch list 就係隻857擺咗喺度。就有隻金股係啦，金礦股係擺咗喺度。financials 啦，內險咧就微橫行啦，叫做318咧都係高喺度橫行，未有明顯方向嘅。所以策略照舊冇變，繼續觀望住先啦。今日唔講太多啦，今日講到呢度。Bitcoin 有少少開始回落去嘅，但係我都唔建議點樣大腳踩佢落去啦。反而都係pullback 啦，等位買啦。我自己睇都係10萬頭呢啲位置，睇下有冇咩支持阻力啦。就算係 pattern 都打個頭肩頂，你點都喺呢啲位置有少少反彈。我喺呢啲位置撈逢高沽，或者調翻轉逢低揸。大概呢個就少少 update。今日講到呢度，我哋聽日同樣時間再見啦，拜拜。